Hello，大家好。今日想講下大件事嘅呢個粥。大家病嘅時候會食粥啦，冇胃口嘅時候會食粥啦。咁啊，大家覺得食粥就個腸胃好啲啦，有健康啦。今日話俾你聽，食粥係唔健康嘅，係咪？即係反轉大家呢個諗法。咁想講啲咩咧？其實咁我由細到大都食粥㗎啦，係咪好多時？咁原來發現咧，香港政府就做過啲研究咧，就講緊粥裏邊嘅鹽分喎。OK， 咁嗱，一陣間講咗鹽分嘅點樣影響啲粥啊？我講咗個指標先。咁我哋一路不嬲嘅建議都係每日咧希望食大約2000毫克，記住啊，2000毫克嘅份量啦，大約1茶匙到嘅鹽分啦嚇。咁跟住發覺咧，香港做過啲研究就係15到80幾歲嘅人咧，其實攝取量平均咧3400喎。頭先講2000喎，應該咁真係多咗好多喎。咁當然啦，我知道如果鹽分食得多，影響血管啊、心臟嘅風險都高咗好多啦。咁所以我哋應該點搞咧？喂，食粥個個諗住好健康，我要粥譜係咪？食碗粥啫嘛，冇咩咁大件事啦。咁食安中心咧就做過研究啦。咁啊抽咗170幾款，即係喺唔同嘅地方買啲粥翻嚟喎。咁啊發現哇，大件事，睇到啲咩數字咧？咁咧其實個結果咧就發現咗咧，佢哋嘅粥品嘅配料啦，咁嘅鈉嘅含量咧，其實就介乎於咧每100毫克就大概係270毫克左右嘅。咁雖然就未去到啱啱提到嘅高鈉嘅指標嘅水平啦，咁但係咧原來研究就發現咗咧同一款粥品喺唔同嘅餐廳入邊嘅鈉含量咧差異咧其實係可以非常之大嘅喎。咁其實個原因咧就會可能係會關於係可能某一啲餐廳咧會落咗一啲額外嘅鹽啦，或者係一啲其他嘅調味料咧，就會去增加呢個鈉嘅含量啦。咁當然啦，嗱，我哋出去食粥有魚片粥啊、咩鴿底粥啊嗰啲嘢，咁有啲就唔調味，有啲可能就調晒味，跟住先擺落去攞落咁。咁有啲就算個粥底都有調咗味噶嘛，頭先講。咁所以咧就哇，真係幾大件事喎。咁所以我哋應該點樣可以選擇好啲咧？咁其實咧，首先講翻粥底嚟講咧，咁白粥嘅粥底咧，咁其實佢哋嘅鈉含量咧就會比有味嘅粥底更加健康啦。咁食安嘅研究咧就發現咧，每一碗有味嘅粥底嘅鈉含量咧就大概係1000毫克嘅，咁就會比白粥咧係高大概957毫克嘅。咁就係啱啱都講到啦，就因為有味嘅粥底咧係會增加咗一啲額外嘅鹽啦，或者味精去調味咧，咁就會增加咧我哋嘅鈉攝取量啦。咁我哋冇理由去粥鋪食白粥㗎，係咪？咁有冇啲好啲嘅選擇咧？如果我哋去粥鋪食粥嘅時候，可能有機會會比較低啲嘅咧？咁其實咧，如果當我哋去粥鋪嘅時候咧，去想揀一啲好啲嘅粥嘅時候咧，咁可能就要盡量選擇一啲係揾新鮮嘅蔬菜嘅配料去煮㗎啦，或者係一啲魚類啦。咁就因為呢啲一般咧都係唔需要去烹調嘅時候咧，用到一啲調味料或者醃製，即係可能係一啲南瓜粥啦、魚片粥等等咧，呢啲就會係比較咧低鈉嘅選擇啦。OK 嗱，咁今日我哋好快啊講咗呢個粥嚇，我哋一路都諗住好健康，但係其實可能個鈉嘅成分可以好高喎嚇，可以頭先講1000幾啦都有機會呵，2000幾都有機會一碗粥。咁如果2000幾就爆標㗎咯喎，你一日唔好食超過2000毫克嘛。咁如果2000幾就一碗粥已經過晒一日可以食用嘅份量。咁所以食粥嘅時候，大家都要留意啦，識揀一啲嘅餡啦，即係啲食材擺落去，咁就會理想啲啦，好嗎 ？OK， 咁提一提大家記住呢條片，我覺得值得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睇嘅，好嗎？叫你留意一下，要小心選擇。OK，thank you，拜拜。